只要呢個樓盤一有筍盤出嚟嘅話，我都第一時間過嚟呢邊影視頻嘅。咁呢一套房嘅話，經過我哋同業主呢邊個溝通同埋最近嘅成交報告俾佢睇，咁佢不得不接受市場嘅一個現實啦。咁而家嘅話，價格係落咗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話係嚟到咗呢個小區呢一邊。因為而家6點鐘啦，咁我哋快啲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套房嘅情況啦。咁我哋而家先去小區感受一下，再到房間呢邊同大家影一下呢個佈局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係嚟到咗園林入面嘅，咁下面就係我哋個會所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嘅室外個游泳池啦，咁係相當之靚嘅。咁東南亞嘅一個園林風格嚟嘅。咁小區呢邊就係正前方呢邊就係我哋嘅正大門啦。個大門嘅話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噶。咁呢邊嘅話就係種咗一排嘅。我哋叫大吉樹嚟嘅，咁兩邊就掛滿咗黃色嘅彩燈，晚黑行呢條路嘅話係十分有氛圍感嘅。咁我哋呢個園林嘅話係綠化率嘅話佔咗35%嘅，分1、2期兩邊嘅。咁而家我哋呢一套房嘅話就係整個小區目前掛盤價係最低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上去樓度睇睇。我哋而家嘅話係嚟到咗房入邊嘅呢套房嘅話，業主係急賣啦。咁估計嘅話1個星期左右就會賣出去噶啦。咁而家我哋係嚟到陽台嘅位置嘅。咁睇過去個視野嘅話，左右兩邊嘅話係冇樓遮擋嘅，但係中間係一棟呢邊嘅話係擋住晒。咁睇我哋小區遠景啦。咁樓層嘅話係中高樓層嚟嘅。咁陽台呢邊嘅話就係朝南向啦。咁呢邊嘅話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特點，就係佢陽台都係朝南，房間嘅窗都係朝南嘅，冬暖夏涼。廳呢邊嘅話大概係3.8米嘅闊度。咁呢個係開發商嘅原始交標嚟嘅，業主一日都未住過嘅。咁我哋而家整體感受一下佢嘅戶型同埋格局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一字型嘅廚房。咁大概2個人到3個人嘅話都唔會好結嘅。呢邊仲會有一個生活露台嘅，因為呢個窗嘅話颱風呢邊打碎咗，咁維修階段嘅話，物業呢邊會過嚟幫手整嘅，而家仲喺保修階段嘅。咁而家嘅話過嚟感受下啲房間嘅。嗱，第一間房間嘅話主臥嚟嘅，咁帶埋套間，放個1.8米嘅床，做一排嘅衣櫃都唔會好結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。衛生間嘅話都唔細嘅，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嘅。咁房呢邊嘅話，佢大精裝修都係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業主未住過嘅話，喺紅隧嚟講比較少而家。咁賣一套嘅話就少一套啦。咁如果你最近揾緊二手房嘅話，咁你不妨過嚟了解下呢一套嘅。咁業主呢邊嘅話講咗啦，如果你想要傾價嘅話，佢都可以即係大家相互坐低落嚟協商嘅。咁最後一間房咯，呢個房間嘅話佢就大啲過剛才個房嘅，個窗台都會大啲，望出去個視野景觀嘅話會更加直觀望城市景觀天逸匯呢一邊東區嘅。咁房呢邊嘅話，我哋係已經睇晒噶啦。咁如果你最近喺度揾緊紅隧一品嘅二手房嘅話，咁呢一套我建議你過嚟睇下嘅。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更多信息嘅話，都可以私聊我呢邊。